嗱，哮喘咧就係常見嘅慢性疾病之一啦。好多人認識嘅哮喘咧都係先天性嘅。今日咧想請教一下古醫生啦。到底咧其實除咗先天因素之外咧，後天有冇啲咩因素會誘發哮喘嘅咧？其實咧哮喘咧都係同遺傳有關係嘅，咁所以佢嘅先天因素係有嘅。咁父母有哮喘咧，個小朋友咧有哮喘嘅機會都會增多好多嘅。咁但係其實咧亦都有啲後天嘅因素咧會令到佢容易啲有哮喘嘅。即係譬如如果佢係用人奶餵哺嘅咧細個，咁佢有哮喘嘅同埋敏感症嘅機會咧又會少啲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細個咧即係屋企嘅環境好乾淨，一塵不染啊，又好少感染嘅話咧，其實佢第二日有敏感症嘅機會亦都會增加。咁所以咧就餵人奶啦，同埋唔使話太特別太乾淨啦，都會有啲幫助嘅。咁另外咧，如果當一個人佢係已經有哮喘呢個病㗎啦，咁有時咧周邊嘅環境咧都會誘發到佢嘅症狀嘅，即係譬如係一啲嘅塵蟎啦，係一啲嘅狗毛啊、貓毛一啲嘅動物嘅毛髮啦，或者咧有時係空氣污染啊，或者係有一啲嘅感染嚇，譬如係流感啊，或者係其他嘅病毒啊，甚至乎冠狀病毒啊咁啊，都會誘發咗佢嘅哮喘嘅。仲有一啲花粉啊，其他嘅環境因素即係空氣個質素嘅變化啦，同埋咧個氣温嘅變化，有時都會影響嘅。嗱，關於哮喘嘅症狀咧，有啲人就會話係唞唔到氣啊、扯晒蝦咁啦。咁到底哮喘有冇啲咩常見嘅症狀咧？其實咧，你講得好啱嘅，哮喘咧係會有唞唔到氣啦，會扯蝦，有啲咁嘅症狀。咁唞唔到氣咧，個個人嘅演繹有啲唔同嘅。有時有啲人就會覺得唞唔到氣，有啲人覺得有胸口有壓住嘅感覺，或者覺得條氣好緊咁樣樣。咁另外咧，有啲病人咧，佢哋再如果唞唔到氣嗰個情況犀利啲咧，就真係會喘鳴啦個聲音。咁另外咧，有啲病人會有咳啦，會有痰啦，即係主要都係呢啲症狀嘅。我聽過有啲人就係話咧，有哮喘好容易會有濕疹啦。其實兩者係咪真係有關係嘅咧？其實咧兩者都有啲關係嘅，因為咧其實哮喘、鼻敏感、濕疹呢啲病咧，其實都係一啲敏感症嚟嘅，係有啲人有埋食物敏感添。咁樣咧一個人佢如果有哮喘嘅話咧，佢有鼻敏感嘅機會同埋有濕疹嘅機會都會大好多。有啲人甚至乎係3樣病一齊有嘅嚇，咁所以咧，但係有啲人又可能係有唔同嘅組合嚇，咁所以佢哋都係有啲關係，但係又唔係一個因果嘅關係。對於咧哮喘可唔可以根治咧？坊間其實都有好多講法。有人就話哮喘其實係一種兒童病，長大之後咧就會好返㗎啦，冇咗㗎啦。到底哮喘係咪可以斷尾嘅咧？哮喘可唔可以斷尾咧？呢個都係一個好多家長啊，或者好多病人會問嘅問題。咁其實咧哮喘咧可唔可以斷尾好難講，我哋成日都話，因為咧有啲人佢真係可以斷尾嘅。嗱，有啲人細路仔有哮喘嘅時候咧，佢大咗咧，係到10幾歲咧，可以個病永遠都唔翻嚟嘅，冇咗。但有啲人咧喺40、50歲又會再翻嚟嘅喎。咁有一啲咧係成年人先至開始嘅，咁佢哋咧就多數咧嗰啲斷尾嘅機會就細啲啦。通常咧都會繼續落去嘅。但有啲類型嘅哮喘咧，譬如職業性哮喘咁，佢因為接觸到某啲過敏源有咁嘅哮喘，有時佢哋唔再接觸嘅話咧，咁佢哋都會冇咗呢個病嘅。咁所以真係好難講。今日唔該晒古醫生。